快啲啦！今日真係好多姑娘嚟啊！其實成村都冇乜姑娘啱揀啦，我哋係皇宮打工㗎咋，聽話啦！你估我哋會唔會同佢哋一樣俾皇上揀中呢？皇后一定唔會放我哋出嚟嘅。你哋快啲過嚟睇下啦！唔得㗎，你都應該唔俾人入㗎喎。我哋咁細啦，冇人睇到我哋㗎。發現到我哋，咪話我家姐喺裏面咯。你估你家姐一定會被選擇㗎啦？咪係，你家姐成個男仔咁，邊有人會中意㗎？你又啱喎！你哋幾個喺度做咩啊？企喺度！未有幾咁辛苦先揾到你幾個女仔出嚟㗎，做好啲啦！你睇下，都話咗㗎啦，冇個靚嘅。點知啊，就粗魯到成隻怪獸咁。我夠唔夠靚啊？我靚啲。你哋呢啲都叫靚？點解一定要鬥靚啫？而家有機會入宮喎，萬一選中我就真係光宗耀祖啦！你明唔明啊？着住呢啲衫成日好辛苦㗎。啲衫好靚喎！不過你都係好少着到個女仔咁啦。喺街度唔覺意撞到你，都要話男仔。木蘭啊，我真係好佩服你啊！咪係，你邊度嚟嘅勇氣，覺得自己有資格？我從來都唔想嚟選。你唔嚟係違抗聖旨，株連九族㗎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哋而家入去俾皇帝揀啦。你明唔明啊？揀咗我哋就可以做皇后啦。你哋明唔明啊？花木蘭成個男仔咁，點樣選秀女啊？你哋明唔明啊？佢就算化咗妝，都冇一忽似女仔啦。咪住先，其實木蘭你參選都幾好啊。係啊，咁皇上先睇到我哋呢啲有資格嘅女仔啊嘛。木蘭啊，你知唔知選中咗，全家一齊搬入個皇宮入面㗎？選中咗就係，咁你哋要做好啲先得㗎。官差大人駕到。參見大人。你哋呢班花姑娘淨係得個講字，你哋要夠嚴格、夠聰明先㗎。大人，呢幾位姑娘都唔差㗎。真嘅？佢哋叻過我哋咯。大人，我喺出邊捉到呢幾個細路。細佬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大牛、阿力，點解你哋會喺度嘅？我路過㗎咋。路過？係啊，路過。大人啊，佢哋三個平時喺市集都唔乖㗎，唔好信佢哋啫。你哋知唔知道呢度喺邊度？大人，求你放過我哋啦。
我哋3個仲只係小朋友噶啦。佢哋應該係冇心㗎。我細佬平時都係咁百厭㗎，不過呢次大膽咗啲。唔係啊，家姐，我真係想睇到你成為皇后㗎。小朋友咁樣係唔啱㗎。個個都話想做皇后，你哋又知唔知有咩條件嘅咩？要有聰明和智慧，好似啲姐姐咁。咁我家姐實唔得啦。木蘭嘅細佬真係老實。有冇資格入宮？一望就知啦。我都冇話要㗎，咁何況係加入皇宮啊？我話你哋個個都冇條件做皇后啦。花家曾經為國家打仗，都有少少機會。你哋，哼！我都知我家族祖先冇功名，機會都好微㗎啦。冇計啦，小戶嘅姑娘要入宮做妃嬪，只能夠靠運氣。木蘭，你睇我哋呢啲小戶姑娘，真係眼尾都未望㗎。梅花，你又唔好咁冇信心。話晒，我哋都係美貌與智慧並重㗎嘛。門當戶對呢啲傳統思想，我就覺得皇上唔會咁迂腐㗎啦。女仔人家有信心係好嘅，可惜我哋女仔人家連命都冇得揀啦，所以我哋咪要做好啲咯，媒人婆教㗎嘛。你哋不如用你哋嘅信心一齊入宮，睇下皇上點揀。眾秀女請準備。